實好多人嘅心血嚟㗎。呢度咧，我啦，我家姐啦，我家姐開嘅嘛。不過好神奇嘅神嘅帶領，點解我哋會開咗呢一間鋪頭？由開鋪啦，咁開鋪之前我哋祈禱啦，希望即係如果係神嘅旨意之下咧，呢一度嘅開鋪會順利啦。點知真係好順利。Amazing grace, how sweet the sound that saved a wretch like me. I once was lost, but now am found. Was blind, but now I see. Amazing grace, how sweet the sound. 以前細個就可以話，唔知啊，是但。Can you feel this grace from the song? Mr. John Newton, the writer, was deeply moved by the grace of God, and I was too. I am constantly amazed by this grace, and by grace this little shop exists. I have a dream and a mission. This shop is used to serve our Lord and to glorify His name. And the people coming into this little shop are to relax and to enjoy His presence, and then be empowered to deliver His grace and His love to other people. We are only a mediator, and that's why we are here. May His grace be with you whatever you do and wherever you go. Grace with Hay.我哋成日都會有啲無端端有啲好唔同嘅義工啦嚟看鋪，咁係我家姐喺呢一度撞到嘅中學同學啦，咁或者咧有期望咧不久將來咧都會請到啲年輕人嚟看下鋪，都希望可以供應到佢哋嘅生活，如果允許嘅話。我哋雖然平凡，但係都係被神所揀選嘅，有住特定嘅使命同埋目的。你不需要等待，趁大伙都在，時間像條河經過眼前，往前邁開過去每分鐘，因為它存在。無論快樂與悲哀，都變成記憶裡的精彩。也因為存在，才明白愛人與被愛。讓我們學會微笑，對明天心懷感激期待。還有美景就要展開，季節不停循環，你萬花名春去而來，生命沿途風景如上演，多奇妙恩典。請忘記了埋怨，敞開了心田，撒下希望的種子，發了芽，迎接着每一天，每一個細節都感激，苦都會變甜。無論晴天或下雨，請仍是我陪着你面對。還有美景就要展開，季節不停循環。Amazing Grace 咧開最後今年第一次嘅小組聚會、祈禱會、感恩會、Juliet farewell party。嗱，我哋個個都唔係完美，我就覺得係我哋個個都唔係完美嘅，成日都有各方面嘅不足嘅。就算錄影因為太自然啦，所以要影埋我鬧人。係啊，我成日都鬧人，我希望咧嚟緊呢一年咧。
能夠學識，覺得做得更好啦。係啦，點解你要離開我哋啊？為民負太重。佢阿 Judy 喺過去1年咧喺呢度都做，咪過1個月咧喺呢度做咧都表現得相當之好㗎。其實我呢排幾好啊！我呢排返緊工，咁即係返完工放完工咧，咁就返學，咁返完學之後返屋企咁，幾幾好啊！都係温書為主啦，同埋近排咧就嚟咗呢度做嘢就識到咁多位啦，就好開心啦。係啦，特別好靚嘅豬娘啦，同埋好鬼衰嘅豬仔啦，係啦，我都開心識到佢哋，特別係文傑添啊！點解啊？因為佢真係好木村。啊，好嗱，你機會錯過咗就係錯過咗㗎啦。好開心㗎！就集合咗今次嘅人啦，係我唔記得咗喎。咁都好感恩。跟住我哋睇完呢一篇文之後，以後唔好再遲到早退啦。今日嘅攝影係由魚蛋贊助播出。最後一次小組聚會，咁樣我哋咧打算咧帶埋個弟兄姊妹咧一齊咧去 Fanny 嘅物理治療中心嘅一個好錫我哋嘅人咧，我哋要唱首歌俾佢聽啊！不過希望我哋唔好騷擾到佢啊！當天的那段舊夢，它仿似與我夜裏共行。沙灘中的每段道路，編出你與我兩相足印。得唔得啊？你哋？漫漫路，無論多少崎嶇，都有基督緊握我手。與寂寞，但也不孤單，明白你是共行。回望我過去多少的失意，但你每次也在旁。是你伴我淚眼，是你陪我經過。本嚟打算做完5月尾就結束 Amazing Grace 呢間書室，雖然自己好中意，而且有好多後生仔女同埋淘大嘅居民都好中意，但無奈自己嘅資金又唔夠負擔出面咁貴嘅租金，就係咁有好大嘅理由去結束呢2年嚟不眠不休嘅勞苦，心裏面都放鬆咗，終於可以有一日休息嘅日子啦。3月17號，又係另一個夢同埋勞苦嘅開始。Kelvin 話完 Johnny 佢喺度發夢之後，我哋竟然一齊去咗另一個夢。後嚟連續幾日，唔係 Kelvin 揾我，就係我揾阿 Kelvin。嗰種時間巧合嘅驚嚇程度，簡直令我覺得呢個就係聖靈嘅催逼。但係我哋擔心嘅都係人力嘅問題。開一間基督教福音禮品嘅 coffee shop，係需要有一個好有恩賜嘅人，全心全意嘅投入。呢個人究竟喺邊呢？我冇可能放棄我護士嘅工作。主啊，我要養好多人啊！3月19號嘅早上，聽到悠揚美妙嘅詩歌，令我感覺到心弦嗰種嘅震動。即刻我知道我要盡心盡力嘅去傳揚呢啲嘅詩歌。音樂喺我心裏面嘅震撼力，比起啲書本仲緊要啊！3月19號嘅晚上，喺 Amazing Grace 嘅書室裏面，我話咗俾佢聽我嘅諗法。我哋喺店裏面一齊祈禱，求主引領我哋嘅前路。其實只不過係好幾個小時啫。不過呢度都有待清潔啦，豬仔靠你啦嚇！好驚激嬲神，神要我做嘅嘢，我點敢唔做啊？越近開幕嘅日子，越覺得自己無能為力。當我覺得孤獨無助，咩辦法都冇嘅時候，神令我知道佢嘅豐滿同埋能力係會顯露出嚟㗎。我即刻知道我一個人嘅智慧係好有限，所以我即刻 call 齊門徒，發揮肢體嘅力量。喺5月嘅一個晚上，開咗 Amazing Grace 事工籌委會。
年青人真係好有義氣，令我知道咩叫萬事都互相效力，叫愛神的人得益處。